釣魚大戰一觸即發，而家由劉文開始領先撈明2條。釣魚大賽。嗱，撈明又似揮竿落空啦。劉文斯然嘅一個釣魚新手，究竟可唔可以打低呢個連續釣魚大賽10屆冠軍釣魚神童盧耀明呢？嗱，佢開始嬲啦，暴躁啦，開始控制唔到自己情緒啦。劉文，你而家氣定神閒，大師嘅風範。哎呀，劉文，2比1啊！盧耀明呢條細魚，但係魚就係魚，1分就係1分。雖然比較細條，劉文1條當佢2條，但係1條就係1條。2比1啊！2比1。啊，劉文健開始露出不屑嘅眼神啦。啊，睇下戰果先。呢度應該唔知幾多條啊，10幾條到啦應該。好啦。好，劉文再次揮竿落空啊！盧耀明可唔可以趁住呢次攻勢反敗為勝呢？2比2啊！2比2啊！哇！一條嘢你10條啊，劉文健！一條嘢10條啊！大條刀啊呢條！哇！我幫唔到啊，幫唔到！大條刀啊呢條劉文！噴一下噴，捉住個鈎，捉住個鈎。好在你捉住個鈎，唔好捉條線。並唔係因為大條。係啊，好！哇，這條最大！哇！太多了。哇！劉文一個轉身射個3分魚，佢呢條計3分。劉文再次以5比2領先盧耀明。呢個冠軍亦都不怠慢啊！頻頻上，頻頻落。密食當3分啊！密食就當3分。劉文健啊，1條當3分。哦，盧耀明，唔係喎，呢個劉文健嚟喎。唔會影響你啊，繼續釣咯。我講下個戰況啫嘛。氣定神閒。等陣先，你棘住個竿身啊！你轉一下，你支竿逆時針轉一下。哦，原來係唔使嘅，因為佢又中魚啦。兩位選手不停喺呢個岸上面走動啊！我諗唔到講咩啦，快啲釣魚啦你哋！劉文釣嗰條真係勁誇張，佢嗰條勁大啊真係！我都唔夠力抽啊！係咯，我見劉文係咁樣滴又滴唔喐咁樣。哇！真係連觀眾都忍唔住笑啊！咁笑啊！係唔識嘅呢個係。咦？嗰度有嚿咩嚟㗎？真嚟。成執晒啊6比3啊！我唔知有冇記錯。幾多分贏啊6比3啊！啱啱前方有架快艇經過，有啲水波。有冇影下啲戰果幾多啊？有啊，已經數唔到幾多條。魚群隨住時間嘅流逝，亦都越嚟越少啦。係咯，冇喎。直接係架快艇已經嚇走我哋嘅魚群。等多幾秒啦，得咗。放多幾秒咯，唯有。好興奮啊！仲有魚我見到。